你好，hello。我哋司徒拔道東山台。哦，好，歡迎大家睇我今集嘅新片啦。如果睇到封面嘅就知道我今次嘅目的地就係呢個東山台，就好似頭先開幕嗰陣時個客講啦。咁咧有咩特別咧？其實我係揸咗2年幾嘅替間的士司機之內咧，其實一直都未嚟過呢個東山台嘅。因為咧，之前不斷都有好多傳聞咧，話呢度好難行啊，好拗教啊，入咗去隨時棘住啊，走唔到啊。咁咧，所以咧，我一直都冇接過呢啲嘅 order 嘅。咁亦都未試過有街客去嗰度。咁但係今次咧就終於都發生啦。咁啊，成為我解鎖呢個地方嘅第一次啦。咁而家就轉入嚟咧，由司徒拔道轉入嚟呢個東山台。咁咧，聞名不如見面，咁啊真係幾窄下嘅。咁啊，暫時就好彩未有到頭車見到。咁咧，哇，去到呢個位咧就已經係好窄，基本上一個車位到先過到。咁咧，最難搞係因為兩邊都係啲石屎牆啦，咁啊變咗係冇位走嘅。咁啊，而家對頭有架行家嘅小路過啱啱經過，就好在過到啦。咁亦都我而家亦都好在係咁啱呢個位置就已經落下啦。咁咧就唔使我再上更加高嘅地方。咁啊叫做第一次體驗過啦。咁啊好多同行就話，有啲就話係冇得搞喎，好難去。但有啲話其實都唔係咁難啫，都係都轉多2手軚就過到啦。咁我而家啱啱放低個客啦。咁而家問題就係我要掉頭走啦。咁咧，頭先呢個位咧都比較窄嘅，都好難可以掉頭。咁我而家慢慢沿路上去咧，睇下邊度個位可以掉頭。嗱，而家有對頭車啦。亦都係行家啦，咁大家都要慢慢行啦，即係小心驚大家碰撞到啦。咁唯一咧，而家我諗到掉頭嘅地方就係借用咧側邊呢啲嘅停車位啦。咁但係當中我哋見到有好多都係用咗啲欄杆圍住嘅。咁啊呢度啱啱有個缺口，咁我就決定借用人哋少少嘅地方啦，可以去做一個掉頭。因為咧，我都睇過其他嘅片介紹過嘅，其實咧成個東山台嘅地方都係冇乜好多位咧係可以真係即係做一個3手軚掉頭，即係窄路掉頭。咁係真係要借用呢啲嘅人哋嘅地方先得。咁啱而家對頭車上咗嚟，咁啊慢慢睇下點啊。哇，隔離又有一架 Tesla 經過添。OK，咁佢打閃燈，咁我估佢叫我繼續行啦。佢應該係要泊喺入喺隔離，所以佢先至扭咗過嚟呢邊嘅啫。咁我繼續慢慢落翻去啦。咁啊，雖然唔係真係好大挑戰咧今次，但係作為第一次解鎖呢個地方，都幾有新鮮感，都幾有挑戰性嘅，覺得。好啦，咁我繼續沿途落翻去啦。咁都唔算太難嘅呢度，不過真係都一路對頭車就要小心邊啲位。嗱，呢兩個對頭車就佢停咗喺度，等我過咗先啦。好啦，咁落翻嚟司徒拔道啦，咁完成咗今次第一次嘅解鎖。咁自己都算 OK 啦，叫滿意啦。今次唔係太過艱難啦，但係可能下一次你問我會唔會特登接咧，我都係唔會特登接嘅。係啦，今條片講到呢度啦，歡迎大家訂閱啦、留言啦，可以啦，去撳埋鐘仔啦。我哋下次片再見，拜拜。